想問性病係咪唔一定喺性器官噶嘛？唔一定。即係嗰個病毒。咁嗰個範圍喺邊度咧？當然如果你話性病最常見一定係喺下面性器官嘅，咁但係譬如 pat pat 啦，或者調翻轉，其實另一個位好多時大家都唔記得咗喉嚨，其實脷啊、喉嚨啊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常見嘅位。係咪譬如可能我錫咧，如果我嘴巴上面可能生飛滋啊，或者我有個傷口，我就會好容易去有一個接觸而有呢個病咁樣嘅咧，係咪咁樣嘅？呢個機會大唔大咧？如果有傷口嘅話，的確係會令個傳染風險高咗。不過本身如果你話 kissing 係錫嘅話，其實本身就算你有冇傷口，其實都有機會傳播。其實尤其是如果你話口即係我錫而傳播嘅，我諗最常見嘅都係疱疹咯。咁其實好多時我諗大家好多 friend 都會有即係唇瘡啊嗰啲，其實佢本身就係疱疹嚟嘅。不過當然絕大部分人嘅疱疹唔係因為性接觸而攞翻嚟嘅。如果我呢個嘴呢個疱疹啦，係咪已經當係性病㗎啦？我唔會當係性病咯，只不過佢可以性接觸傳播咯。嗱，如果你話嚴格嚟講，佢真係會歸落性病嘅一種嘅。咁但係始終有個 taboo 喺度，咁就係如果你叫咗做一個性病，好似突然之間就變到好嚴重。咁而疱疹實在真係太常見啦。